好，第一位係 Chia， 佢嘅同事有2張得獎嘅。我哋張相嘅設計咧係一張飛輪嚟嘅。好，第3位入圍作品係阿啟賢。第4個入圍作品係 Dylan。好，最後一個入圍作品係 Vincent。個目先啦。呢個就係我哋今屆 AYP Awards 2009所設嘅獎座，係啦，係非常之重。嗱，所以攞到獎嘅同學咧，出嚟係應該要講少少感想，只係講下你幅相影嗰時做緊啲乜嘢，點解會影，係啦。咁但係奈何咧，第一個頒發嘅獎項咧，各位得獎者咧，因為要參加啲靈修課程，係啱啱離開咗我哋呢個課室嘅，係啦，咁就由歡樂小姐帶領，由 Toby 帶領。係邊個先得㗎？係 VVN 啊，係啊。好，風景組嘅銀獎，其實見到呢個 size 都估到啦，應該係 Chia。好，兩位請留步。阿 Chia 同埋要想講對呢張相嘅睇法。首邊係講先。其實呢個咧，好似頭先我講咁樣，係去我老細嘅屋企咧，佢住喺半山嗰邊。咁呢個係個窗台，我每一次都見到呢個景。但係咧我都係影咗唔少，但係嗰日咧就會特別啲係香港係好少有咁大樓嘅飛機。我唯一一個遺憾咧就係佢前面嗰邊霧都係唔夠，我想多啲嘅咧。咁但係咧我又唔想太多個 Photoshop去整佢，所以呢張相原本係彩色即係超級白咁就出咗，因為我係想唔太多 Photoshop。不過好似而家新人咁樣講咧，可能我都要再整翻少少再睇先。評判咧係阿哈林，咁但係因為佢今日出席唔到，就講唔到即係佢最中意呢一張相嗰個原因喺邊度啊？咁即係頭先阿 Stanley 亦都講咗，即係其實最重要咧係唔係話在乎你喺嗰個位置睇咗嗰樣嘢幾多次，係最重要話你影嘅時候，究竟你個感覺係乜嘢？可唔可以投射到落去嗰張相裏邊咧？咁喺呢張相裏邊就係反映到當時嗰個感覺。好，咁萬眾期待我哋第一個金獎。獎嘅同學咧，真係出到嚟要講多少少，即係例如可能要多謝爸爸媽媽啊，多謝或者係多謝老婆啊、女朋友啊、或者男朋友之類嘅啦。OK， 好，2009年度 AYPA 就啦，風景係第5屆同學。好，得獎者，邊個？點啊？
就係實習都撳得着嘅，係啦，完全冇教過唔使拉繩唔使繩，就係咁樣出嚟，係啦，六。呢啲就叫攝影眼啦，即係話，亦都係影相最好玩嘅地方，就係成班人一齊經過嗰個地方，一齊去影相啊！大家都揸住相機，點解有啲人影到，有啲人影唔到咧？咁其實呢一樣嘢就表達到，即係阿 Dylan 嗰個攝影眼係相當強嘅。好。好啦，到第二個組別，第二個組別我哋會講嘅咧係snapshot 同埋日誌攝影、報導攝影，係啦。好，我哋第一個優異作品，本課程嘅導師。好。哦 ，OK， 到第二位一位作品係 Alice。點解我哋揾呢啲嚟嘅？好，之後呢一張咧係同屆嘅同學嚟嘅，係 Joey。好，再嚟下一張，第5屆嘅 Mike。最後一個係作品，賣下關子先。優異作品係啊，第6屆嘅一位頒獎嚟嘅。有冇喺度啊？今日？佢嚟到我嚟到，係啊 ，Peter。有冇人幫佢代領啊？咁樣？有冇同學幫佢代領啊？着相啊？係啊。我以為佢冇朋友添。咁啱得咁巧，呢個銅像得主又係冇嚟到嘅應該。好，係報讀攝影團嘅得主係阿圖啊。俾掌聲先都要。好朋友喎，幫幫手啊喂！我唔得。阿輝攞埋。阿輝就嚟啦。我抱養啊，唔係抱你。得咗啦，媽。銀獎得主。銀獎，人稱火車佬嘅阿佳。